買接位，即係哦，水龍頭喎。唔係呢度定咗嘅，呢度定咗，跟住呢度要點樣定啫嘛？哦，呢個啊，係嘛？唔係啊？架車機你炒車，即係檢查呢位留一陣。哦，冇喐過呢個冇呢個冇解啱先 OK。邊個咧？啊，我摸到前面嘅嘢。使唔使咁型啊，老佬？你好似擺住 pose 影相咁。個係一個同嗰層嘅，個係70再加埋90幾98等。我係睇唔出呢度咁多超高嘅，但係嗰邊係有幾多？佢已經同嗰層一個好過25間。超過啦！其實有少估唔到嘅作為，即係睇人口或者睇規模，即係本身。네, 앞에 가서 그러니까 이게 향을 다 먹어.哦，小火車喎呢度。這有一個。紅色嘅布啊！入去睇下先啊！小的。青藍車應該呢個車啊。呢度係乜線都係。好啊，攞。哇！登記就可以攞啲五十蚊。有冇登記啫？有啦。單軌車位影啊，前啲啊，前啲。係咪嗰啲搭嗰條單軌車啊？係咯，但係唔似阿寶哥講嗰個位喎。咦，唔係一嚿嚿嘅咩？喂，唔係一嚿嚿。係啊。係行去前面影啊，前面有啲影。我呢度係翻，即係搭完翻嚟。應該係。啊，唔係喎，呢度都係行。哇，行落去。Be careful, be careful.
車好乜咗？誒，我只不過影下背脊啊，又推車。嚇！一個綠色嚟嘅，綠色有一個綠色嚟嘅。冇喎，仲係得架咩啫喎？有。綠色咩？紅色嚟嘅喎。推個盡頭你知㗎啦。我哋拍身喺個車度啊！阿邊影住啊！佢等架車，佢等架車。喺度影啊！係啊。前面影啲啊，前面有粒粒都係影好啲啊，攞個位大啲。哦。前面嗰個位靚啲啊！嗰邊近前啲嘛，熟㗎嘛。哦，飲啤酒。
車大啲啊，架車大啲啊，冇人冇人。OK。拜拜爺。拜拜爺。안 들고 왔잖아. 들고 왔어? 들고 왔어?影晒成棟大廈啊！我知道點埋。 멋있잖아요. 와, 쏜다 바람개비.出發咪又係繼續推車。你話咩啊？300蚊唔使擔水都唔使擔先啦。
個鼠落去啊！海岸踩咯。係啊，佢話落去啊嘛，天朝話。落咯落咯，喺海岸嗰度踩唔多。你太近我啦嘛，你太近我啦，如果唔快成我哋要衝你插落去嗰個哎呦，叮咚叮咚。安奴咧？安奴。落去喎！呢度咯。好搞笑喎！呢兩隻我覺得。
影啊！俾佢影嘅先，俾佢影嘅先。幫我影咗佢，坐喺度先。唔係，汪龍坐呢度，我坐呢度，一齊影一齊影。影一張唔揮手嘅，影一張唔揮手先。影張，影張先同佢。你影就我一齊影定，跟住再我就行開俾你自己影，係嘛？唔使咯，就咁。阿桑啊，嗰邊啫，好。我哋兩個坐中間咪得啦，叫佢哋幫我哋影。係啊。阿生幫我哋兩個影喎。值得落嚟嘅。靚我上邊。我哋坐喺呢度影嚟啦。喺呢度啦。我哋要扮下佢先。你嗰隻係點啊？咁樣咪得。我有喐到㗎，可能佢會眨眼㗎嘛。嗰邊咧，嗰邊景靚啊，出個頭路嗰度。好啊，我邊有咧？我係咁影，我係咁影。可能眨眼㗎嘛。你係咪呢度要背脊㗎嘛？佢可能冇望鏡頭㗎嘛。Sorry。最慘就係一個波段，你上波又要出力，你冇得慢落嚟啊！你停唔到啊！你只可以好努力咁樣，你一定要踩停踩上。喂，呢個啊，呢度咁樣影上去喎，你咧？
影咗啊！因為架車唔係佢，所以佢唔影車，影咗。影咗啦！嚇？影咗你啦！我見你坐喺度已經影咗啦。收攞俾你，一、二、三，出嚟。低頭都畏高啊！真係。我想影你飛嗰下咧。I be chin, I can fly。如果影唔到就影嚟咯。一個車擺喺度影靚係咪真係？邊度？你做得住啊！啊，影埋嗰架啦！但係有啲天涯。得唔得？伸長啲隻腳咧靚啲嘅，係啊。而家跟隻手擺喺度咧係咁樣超啲就啱嘅。係啊，咁嚟嘅。應該得。可能佢入咗陰影，但架車好出。O K 喎，係咯，但係都 O K 嘅。O K 嘅。我有借個影，你哋影借先。係咪架車好出？係啊，好靚架車襯托出嚟。嗱，啱啱你入咗陰影係唔錯嘅係嘛？但係如果啲有個景呢一刻好啲啊。加埋呢度。呢個諗唔到。係咯。影相俾你㗎，但係呢個位係靚。喂，我影下你先。等啲車嚟先。呢個遙望車係咪啊？唔係啊，嗰啲超。佢可以咁樣舉起個車喂。企上埋上去啊嘛。喂，舉起個車影得唔得？得㗎。我有手去舉起個車影得㗎，你準備就架車就到啦。準備1、2、3、2、1，兩張5倍嘅，唔好喐。我影落嚟啊！你哋排好嘅之後，我影落嚟。1、2，唔好喐，1、2、3。搞掂。兩張，喂，兩架車跌位啦。1、2。快啲，快啲。係啊。好，等我將個車就影先。係架車我影落嚟嘅。睇下我要影你後邊啊！你影落嚟冇用㗎。你影落嚟唔知咩？唔靚嘅，整得。影到私家車啫嘛，又唔係我架車。唔係啊，影我哋架車啊嘛。我影啊！影啊！我影兩張啊！影兩張係咁易啊！係啊。係咁易影兩張。有少背錯啊，唔緊要認嘅。有少少海嘅，好可能認喎，1、2、3，見到個車好細啊你。好嚟得啦，1、2、3，應該係背大個。咪係咯，影佢做咩背哥？唔認啊唔認啊！佢
大家想單手托住個遮影啊！就上到嚟呢度咁得意嘅，呢個係做呢個真係俾你影相㗎嘛？係啊，即係俾你影我都驚死，其實佢都幾重咁樣嚟。
到啦。哇！你兩位嚟到佢即刻起身。咩啊？就等你嚟啊！坐得陣先，坐多幾秒先。你係咪得啊？行啦行啦行。而家咋？哦，我知點解你話你嗰條呔咧磨得咁快，佢揩住你個夾啊！你嗰個衣夾啊，你嗰條呔咧都唔關事，佢突然中間。啱冇揩㗎，冇揩㗎。好問喎。係啊，冇揩㗎。係咯，但係呢隻冇喎。嗰個係咁啊。係咯。係啊，佢就冇揩㗎，其實。但係我哋唔夠時間。新嘅已經講過㗎。但係新嗰時有冇揩啊？即係新呔嗰陣時啊。冇，因為佢 lock 死咗㗎。係咩？揩唔到㗎，一毫子都過唔到咁啊嘛，好似。係咯。啱啊，咁樣仲好啊，掛喺垃圾啊。有隧道喎。呢度可以行翻上去喎，喂！呢度行翻上山路嚟喎。呢度上翻去。跑過去望下，汪老偉。咩啊？咩啊？跑過去望下有冇路？好啊，馬路咯，應該好肯定係馬路咯。係啊。頭先阿 Ron 老師話做咩要爬翻上嚟？我哋唔喺下邊馬路。喺下邊過咪得咯。轉咗喺下邊都行過唔係咪嗰個睇？我哋呢度前面應該都係個頭路嚟㗎。唔知，梗係唔知。因為上面嗰啲車仔似係會翻轉頭喎。係咩？唔係啊，唔係好遠嘅。下邊嗰段就係。大山道係咪嗰啲火車？本身係火車行嘅，跟住係啦，即係話邊度？我落上㗎嘛。係啊，汪落上。等陣間去邊度食下？唔知啊，去咗邊食嗰邊啦。就嚟3.3。係啊，去邊食邊啦？食乜鋪咧？就嚟3.3，我哋應該都係試下揾。車咁靚又好。揾下。嗰啲國報唔啱嚟㗎。呢啲國報唔啱嚟㗎。睇下個重量。你應該會輕啲啊！呢部冇改輕過啊！哇，好香喎！喂，真係輕喎！冇改輕過啊！我真係輕喎！我少咗你個支地啫嘛。我係聽起我覺得我收下你個部。你抽下綠色佢哋嗰部。都有收過。我部唔輕，呢部唔輕。我呢部夠收啊！你收我收個頭先咧。誒重少少喎。梗係啦，佢有個豬地。呢度係呢個部分其實都重過佢㗎嘛，係咪一樣？同一個架。唔係啊，我重啲㗎，我多咗啲油啊。因為我依嗰個我係我冇佢依一個佢淨係個依一個都輕我2公斤啦，係咪？我得我原來重喺呢度，佢換咗碳纖，同埋我有個內邊喺度嘅，佢純內邊，佢冇內邊，睇下有咗咧。我淨係啲油都輕咗。淨係呢嚿嘢呢個1公斤呢嚿嘢。啲油都補翻啦。重點我唔知，但係整體應該佢輕少少。咪仲有啲油咧？啲油咧？我噴咗咁多油上去。跟住之後咧，佢依一個咧，佢呢一個碳纖維嘅底，依一個碳纖維嘅鋼嚟嘅，一派嚟嘅，又重啲咧。你上次爆咗嗰個係咪碳纖嗰個？但係碳纖嗰個纖維嗰個全世界最輕啊嘛，所以連呢啲都係碳纖都係纖維整。用咗幾耐啊嗰個？用咗2-3年啦，差唔多。即係2-3年期勞夠咯，咁即係消耗品啦。係喎，差唔多係啊。再到時再買多隻。你又唔會無啦啦換，同埋佢哋整咁都單獨買㗎。幾嚿水？哇！你唔緊要，唔好爆谷花先。唔會啊！呢啲踩單車，你除非你座位穿出嚟㗎咋，因為你即係你爆唔係爆喺呢度，係呢度買㗎。呢粒咗啫嘛。哦。其實你踩單車永遠呢個係幫你綁住嘅，其實你永遠係直腳肌肉用力㗎。一來係綁住，二來你唔應該，你唔應該1、2、3，你唔應該坐手。同埋你個力唔應該喺呢度或者呢度㗎嘛，鋪喺大嘅呢個位嚟㗎嘛。如果唔係咧，就屁好痛嘅。就算佢斷咗都好，技術上嚟講，你都係會係失去平衡咯，就唔會成個插咗落去咯。通常都隻腳都落力㗎嘛。如果你會因為個座位爛而炒車，係因為你本身你坐揸你嘅平衡力同埋你嘅駕駛你嘅踩嗰個方式係錯嘅。因為佢已經兩邊平衡大啲用力。我影車啦，可以。應該住。Hello。我哋唔監跟。
冇人理你嘅。有記得阿豬媽同我揮手啊！有啲話：妖條友阻住晒，咁做乜嘅喺度？冇計啦。
都好搞笑。就呢兩架咁就。我就想揾架可愛啲嘅車。最緊係平嘅。你喺度啫喎，唔好轉頭要我等你啊！依家係我哋等你先啊，你哋下得㗎。抬咗咁耐車，停翻半個鐘唔過分啦。好，Billy 過埋。1、2、3，好，俾你。走得快，好細架。咁快？食啊！